地產界咧，其實有好多程序同埋步驟上嘅嘢係做到錯晒嘅，唔單止係大公司，就算係細公司咧，個程序上面一定係做錯。咁我指嘅係乜嘢咧？就即係咁樣嘅，我就做咗呢幾年地產界嘅經驗咧。我有時候咧，好多時候啊嚇，應該話一睇層樓就知道嗰層樓係做唔到 mortgage，係一定係 cash buyer only 噶啦。咁連我呢啲咁低級嘅職員都知，咁嗰啲 director 啊，嗰啲估值人員都一定會知道呢啲樓係做唔到 mortgage 噶啦。咁但係佢哋仍然都係會將呢啲嘅物業擺上去 open market 嗰度，俾人去睇樓。俾人落 offer，跟住 offer accept 咗之後就請律師，然之後做銀行估值，跟住做埋測量。咁跟住做完呢啲步驟，個買家差唔多使咗成2000磅之後，先至發現，哦，原來呢層樓個測量有問題，銀行唔會批個 mortgage。呢啲情況其實係發生非常非常之多次嘅。嗰啲樓基本上係一睇就知道做唔到 mortgage，但係仍然都仲係要俾啲買家去到 go through 呢一啲咁嘅步驟，使咗成2000磅之後，跟住就又唔可以攞翻啲錢，就退出翻個 market，然之後再擺翻上嚟 market，層樓就變咗做拍賣，然之後再寫埋 cash buyer only。呢啲情況真係發生得太多次，我完全諗唔明點解英國地產界做嘢可以咁錯漏百出。而我今日咧就想俾大家睇一個例子。咁嚟緊呢一條片咧，就係呢一層樓一睇就知道做唔到 mortgage 噶啦，但係個地產公司仍然都將佢擺上 open market。嗱，咁呢度就係間屋嘅前院啦嚇。嗱，以前呢一度係真係叫前院，呢一個叫做 driveway 嘅。你大家見到呢一個咁樣嘅 driveway，即係你兩個垃圾桶擺埋就已經塞滿晒，根本冇可能擺到架車啦。咁呢間屋嘅好明顯就係翻新啦，一定係翻新投資盤嚟㗎啦。即係大家睇下呢個外牆先，成塊嗰啲 cavity 都已經跌咗落嚟。咁呢一度又要整翻，咁但係玻璃窗又新淨，我唔知點解喎。即係呢一埲牆啦。呢啲原裝牆呢，舊陣時啲磚呢係真係實淨好多。你睇下過咗60幾年，一條裂痕都冇嘅。咁你就知道，即係而家嗰啲新屋，反而嗰啲磚隔幾年，可能住10年都唔夠。咁啊話有裂痕有剩。我同你講，以前嗰啲磚呢係真係好啲嘅，係實淨啲。呢個值得讚。咁好啦，呢一個外牆呢，其實有冇話必要真係要整？其實我覺得冇，因為而家好多屋都係咁樣就咁。塊磚露出嚟，咁呢一個 extra 嘅protection 呢，可能增加 APC rating 啩，我唔知啦。咁但係其實如果你唔想即係補翻佢嘅話，咁不如成幅拆咗佢，露翻個磚牆出嚟，咁樣仲原汁原味。咁好啦，一入到嚟間屋之後呢，即係你都見到呢一啲咁嘅 skirting 咧，呢啲樓梯呢。係啊，嗱，唔使問啊，其實你一入到嚟，成大陣嗰啲狗嗰啲錘咧，上一手一定係養狗嘅，由得佢喺地氈上面屙尿屙屎咁啊又成。嗱，窗係新嘅就唔使換啦。Radiator 咧我都覺得清潔完之後咧就用得㗎啦，唔使話特登要換，咁慳得就慳，即係所謂投資物業。呢一啲 damp 啦，不過好小事，我覺得 damp 呢啲問題根本就。但係間屋嘅裂痕係非常之多啦，大家見到呢一度呢，沿住塊 plasterboard 一路裂到落嚟埲牆呢。嗱呢啲先至係有事啊嚇！淨係天花裂咗呢啲呢，你都係換過塊 plasterboard 咁就冇事噶啦嘛。但係如果你見到呢一啲類型係喺牆身上面嘅裂痕呢，咁唔使問阿貴啦，間屋有 subsiding。好啦，睇完呢度之後，大家見到咧，嗱呢啲牆咧其實已經好脆弱噶啦。我攞個手指一撳就已經撳晒落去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根本係粉嚟嘅，呢啲係已經完全係唔得啦！呢啲大佬黐線。咁好啦，嗱廚房真係大，呢個正我同你講。你全個廚房執過，我諗應該4000左右啦，唔算貴。好老實講，認真，你呢度咁大個廚房。拎走晒，跟住再要裝翻個新嘅廚房。嗱，大家見到你有啲裂痕㗎啦。呢個係樓梯底個 store room。咁好啦，睇下呢一啲位。呢一啲位其實嗱，好老實講，即係我睇樓睇咗咁多年呢，大家見到呢一啲以為好大鑊有排執，但其實每一間屋就算你執完幾年之後，都係會變到咁樣黑晒。咁所以執嚟都無謂，不如揾部洗衣機、洗碗碟機塞住佢算鬼數，因為你點整，你隔幾年都係咁樣噶啦。咁啦，呢個就係浴室啦，嗱冇錯，呢一間屋呢，
個浴室同埋廁所咧係喺個底層，咁上層就係冇廁所浴室嘅。咁啊，睇一睇個花園啊，你睇下 overgrown 到幾大鑊，完全都睇唔到個尾嘅，即係個花園啊！唉，上去影俾大家睇。咁好啦，我哋上去啦。嗱，咁一路沿住條樓梯上嚟咧，你都會見到係超多嘅裂痕嘅。咁呢一啲嗱，一睇就知其實係因為潮濕問題咧，搞到嗰啲牆身已經變晒做粉咁嘅物體。呢一度沿住一路裂，咁其實冇乜嘢，玻璃膠嚟嘅啫。咁就係咯，呢啲牆唔使要噶啦，你撳到入去嘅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即係我俾你大家睇下，撳入去咧係唔實淨啊，係彈噶。呢啲就係埲牆生個仔啦，即係俗稱。咁呢個主人房，呢個勁啊！呢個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呢一條裂痕啊，用手機影都影得咁明顯啊！你可想而知，我而家真人睇緊究竟有幾大啦。嗱，我哋又嚟揾條鎖匙篤下個窿，睇下篤唔篤得入啊嚇！見唔見到啊？成塊可以撬出嚟嘅。入面係已經空晒㗎啦，即係話呢間屋係好大問題，係我覺得90%係有subsiding都唔使講啦。你見到上面條裂痕仲大，呢一幅牆佢 suppose 係supporting wall 嚟嘅，即係中文叫做主力牆啊。佢係磚嚟嘅，但係你見到呢啲咁嘅罅位，喂大佬，成個鎖匙懟入去都冇問題咁樣呢啲。唉，嗱，如果你係自住嘅話咧，我勸你唔好搞啦。即係攞嚟翻新都仲可以，因為呢啲樓咧，你只要全屋批過，成間 house 批過晒啲牆咧，遮住啲裂痕咧，咁基本上冇人會睇到㗎，一樣過到測量㗎。但係如果你攞嚟自住，你知道，喂大佬，層樓subsiding過喎，點搞啊？見唔見到啊？條鎖匙成條插到入去。咁好啦，跟住我哋嚟到間細房。細房呢啲咧就係冇 box room 啦，呢個係唯一好嘅設計嚟嘅。咁你見到呢啲牆啊，呢間屋係一定傾斜，唔使問。邊有可能個 skirting 嗰條罅可以闊到咁樣㗎？條鎖匙打橫都對得入咁滯啊，大佬！咁你點搞啊？呢一啲牆身嘅裂痕啦。咁跟住再睇埋呢一間2號房啊！嗱，2號房你見到呢一啲咁嘅攞啲石膏抿咗佢，算把鬼咩大佬？呢啲咩裂痕，大佬你點整啊？仲有見到呢啲，我覺得上一手真係好嘢啊！大佬你攞石膏抿完之後，你起碼補翻啲色睇唔到啊！你就咁抿完就算，仲要係凹凸不平噶啦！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即係話佢成幅牆係已經變咗形㗎啦，你抿翻啲痕係冇用㗎。呢度睇到個花園呢度，即係大家見到其實呢個街區唔算係好差，不過唯一個問題咧就係入嚟嗰條路。但係其實出到嚟睇埋啦，即係拉屎個花園唔細嘅喎，係淨係個地理位置難搞啫喎，條路又難入，又要爛路，間屋又大執。依家行過嚟呢個花園後面，哇，好多蜘蛛網，大佬我頂唔順。係啦，其實你見到呢個都唔算細喎，呢個花園認真，即係以爛屋嚟講，呢個花園真心唔算細喎。但係都係嗰句啦，自住唔好搞啦，翻新仲可以諗嘅。咁好啦，呢一層樓大家睇完之後咧，我覺得間隔上面只有一個缺點，就係唯獨是個廁所浴室係喺下層，咁上層就冇位擺廁所浴室嘅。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大嘅缺點啦。第時你賣翻出去嘅話咧，你唔做一啲改建嘅話咧，好難賣翻出去。咁第二個缺點係咩咧？第二個缺點就係駛入去呢間屋嘅嗰一條路啦。大家先睇一睇呢個片啦嚇。大家先睇下呢個路況啊嚇，行入嚟呢一條路咧係可以爛到咁樣，跟住一辣就係側邊嘅排屋啊嚇。我而家揸緊車，我話大佬，我睇到我 suspension 我都心痛。你睇下呢個窿，哇大佬，好遺憾地咧，呢度就係唯一一條可以入到呢一間屋嘅路啦。咁大家見到真係條路係有幾咁爛就得幾咁爛嘅。
嗱咁好啦，睇完呢一個路況之後，大家係唔係即刻覺得有啲問題咧？嗱，冇錯，條路係真係好有問題，而且好遺憾地，嗰條爛路咧係唯一駛入去呢一間屋嘅一條路之一。咁所以其實長遠嚟講嘅話咧，我先唔講你間屋貶值或者冇人買啦，你長期每日咁樣揸呢啲路，你架車你都一年整一整啦，係咪先？你嗰啲胎啊、避震啊嗰啲嘢成係咪先？咁所以好啦，你呢一層樓，佢幾多錢咧？擺上嚟 market，擺上嚟 market 就係16萬。咁好老實講，16萬咧，我可以同大家講，買到呢個尺寸呢個花園嘅屋咧，係真係非常非常之抵。咁但係啦，除咗我以往頭先講嗰兩個缺點，即係唯一間隔廁所喺下層，浴室喺下層，另外條爛路之外咧，第三個缺點係咩咧？佢就係位於 NG7啊嚇。咁啊，住開 Nottingham 嘅人都知道，或者睇開我 channel 嘅人都知道咧，我對於 NG7呢個地方係非常之反感嘅。咁但係咁講喎，16萬呢一個價錢可以買到一間3房，有 driveway，有 front and rear garden，仲要咁大嘅一間屋，以尺寸嚟講，其實真係好抵。16萬呢一個價格咧，仲要係 freehold 嘅物業，冇嗰啲 卡啦管理費、地租嗰啲咧，好多首次置業嘅人其實都買得起呢啲樓。咁所以啦，其實呢一層樓個性價比算唔算高咧？嗱，我又唔可以話高，但係佢絕對唔係低，因為佢個改建潛力真係好高。但係佢個缺點就唯獨是係啦，地理位置啦、間隔啦、個爛路問題啦。你知英國啲 council 而家都廢嘅啦，即係你啲路爛到咁樣爛咗幾年都可以唔整，咁你真係吹佢唔漲嘅喎。嗱咁好啦，咁今日就同大家睇完一條片之後咧，就想同大家講，即係呢啲咁嘅爛屋咧，一睇就知做唔到 mortgage，啲地產中介都仍然係會夾硬擺上嚟 market 俾人去買。咁對於買家嚟講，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。咁所以希望大家香港人咧，即係嚟到之後咧，唔好真係見到啲樓平咧就湧住去買咁樣，因為有啲樓其實你買咗之後，你係完全唔知道有幾多錢要整。特別係香港人，點解？因為佢哋多數都係 cash buy。如果你哋係 cash buy 嘅話，咁即係好大機會你哋係唔需要用銀行估值。但係其實銀行估值先至可以話俾你知呢層樓嗰個有冇問題嘅。因為如果銀行佢都唔肯批嘅話咧，咁即係層樓係做唔到 mortgage cash buy，即係話一定係有嘢要執。大家要記住，當你做 mortgage 嘅時候咧，係銀行承受風險，唔係你承受風險。你係最多破產嘅啫，係咪先？如果層樓有問題，咁但係銀行係冇咗幾球嘢喎。咁所以其實我認為香港人咧 cash buy 其實係有一個問題，就係因為佢哋唔會經銀行估值，所以佢哋好多時候會買咗一啲樓咧，就發現原來賣翻出去係會即刻跌價嘅。